Annyeong，我係 Mira， 今日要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喺拍片嘅時候會用到嘅化妝品。咁因為我近排見到有好多留言咧，都話我唇色好靚，跟住又想知我啲化妝品係用咩牌子嘅，問我可唔可以介紹化妝品啦。咁所以咧，今日就嚟同大家講下我最近拍片嘅時候咧都會用嘅化妝品啦。咁首先由底妝講起先，其實最近用嘅咧都係得兩隻 base 嘅啫，一隻就係 Banana Cook 嘅 primer， 另一隻就係 Must Have 嘅 cream base。咁講咗呢個 primer 先啦，雖然佢寫住係 hydrating 咧，但係我覺得搽上塊面之後咧，感覺好乾爽，唔會話好立刺刺咁樣，好唔舒服咁嘅。因為呢個 cream base 因為佢裡面會有少少珠光啦，所以搽上塊面度咧會比較有水潤感，有光澤。佢嘅感覺會比較濕潤啲啦，但係未至於黐粒粒，所以我都幾中意用佢。如果我想個妝係比較大光澤感啲嘅話咧，我就會用呢個多啲。咁如果我想個妝係比較 matte 少少嘅話咧，我就會用呢一個。好啦，咁跟住就講底妝啦。咁呢一個係 Klairs。咁佢有40度防曬同埋 PA++啦，佢個質地係比較水同比較薄嘅，所以搽咗上塊面度呢，我覺得如果你塊面係冇乜瑕疵嘅時候用呢，單用佢就非常之足夠。但係如果你係會生暗瘡啊，或者係想遮啲斑啊，咁佢個遮瑕度呢就唔太夠，咁你就要加翻好多遮瑕膏去冚翻你想遮住嘅嘢啦。咁呢一個我會喺皮膚好乾啊，或者係之前唔記得敷 mask 嘅時候呢，我就會用佢咯。跟住都係呢個 Must Have 呢個牌子，呢個 liquid 狀嘅 foundation 啦，呢兩個係膏狀嘅。咁呢個3號深啡色啦，就完全太黑啦，唔啱我皮膚，所以我就將佢當係打陰影咁用嘅，搽喺呢啲位。咁呢兩個就通常會一齊搽啦，將呢個擠喺呢度，然之後用個掃將佢 mix 勻，然之後搽上塊面度。咁另外如果係 mix 完之後搽完都係覺得個黑眼圈或者係啲痘痘太明顯呢，我就會再 on top 加多一層咁樣搽上去當遮瑕膏用。咁另外都會用呢隻遮瑕筆嘅，咁佢就因為方便啦，譬如係呢啲鼻翼嗰啲位置啊，或者係啲唇邊啊，或者係有時條眉呢，就可以用佢咁樣去畫去修飾咯。咁而呢一隻呢，都係非常之中意用嘅遮瑕膏嚟嘅，咁佢係 Missong， 佢好處就係佢質地非常之水，你搽幾多浸呢，佢都係唔會覺得好厚嘅。但係佢嘅缺點就係比較白咯，所以我而家就中意將佢當係 highlight 咁樣用。咁到畫眉嘅部分啦，我就中意用眉粉同埋眉筆嘅。之前係啡色頭髮嘅時候啦，咁我就會用呢隻眉筆，佢呢個係 light brown， 佢呢個係1號色嘅 light brown， 咁佢係勁幼嘅個筆芯。然之後佢呢邊會有個數數啦，所以我就覺得非常之適合唔太識畫眉嘅人去用嘅。然後呢個係 Banana Cook 嘅眉粉，咁佢有淺啡、深啡同埋黑色啦。然之後裡面有3個數數。其實我用咗佢好耐㗎啦，我都係深色頭髮嘅時候用佢。咁我用咗成2盒㗎啦。咁我覺得佢幾防水防汗嘅，之前夏天用佢都冇乜點樣甩眉過。然後我最近就喺一啲韓國化妝師身上咧學到用眼影去當眉粉用。咁呢個係一個淺啡色嘅眼影，再配一個呢啲斜嘅掃，咁你就可以好輕易咁樣畫到個眉形出嚟啦。其實我最近見到有好多留言都話我點解染咗藍色頭髮但係唔染眉啦，但係其實我係畫咗淺灰同淺啡色噶，但係唔知點解出嚟，大家可能見到好似好深色咁樣，就以為我條眉唔知做咩啦。但係其實我係有搞過條眉噶，同埋大家叫我漂眉嘅意思係咪即係叫我條眉都整埋藍色啊？咁好奇怪咯。同埋大家應該知道邊個係韓國化妝師 Pony 噶啦，其實佢之前都染過藍綠色嘅頭髮，我留意到佢個眉咧都係用灰色或者啡色嘅，所以我係跟佢畫噶。好啦，到眼妝部分啦，其實咧我以前咧就真係好懶畫眼妝嘅。你睇翻我以前啲片都會發覺到我幾乎係冇乜眼妝，得條眼線嘅啫。咁但係最近啲片咧我都會喺隻眼度多翻啲顏色啦。咁我係用咗 Must Have 呢個牌子。其實我呢片唔係幫佢賣廣告嘅，只係我真係用緊佢咁多 product。咁我都係用啲大地色啊，或者係啲粉紅色咁樣咯。到睫毛液啦，我就一路都係用緊 HR 嘅睫毛液。咁呢隻係豹紋啦，呢隻係 Lace， 兩隻都係防水嘅。我覺得佢又唔易變紅貓眼啦，跟住佢又 keep 到嗰個攣度，所以我就 keep 住用啦。我用咗都好多年噶啦，應該都有3-4年。其實我就唔太中意用乾粉嘅，所以普通喺屋企化完妝之後呢，我就都唔會搽乾粉去定妝。我只係會喺街，如果覺得個妝好似溶溶地呢，我就會補翻少少粉咁樣。我係用 Innisfree 呢個粉餅，打開其實係咁樣咯。咁我覺得佢都幾控油嘅。譬如我喺街度覺得個妝溶啦，然之後就補咗一次妝之後呢，其實
我就唔需要再睇唔到佢啦。所以我買咗佢幾個月啦，但係到而家都淨係用咗少少啫。好啦，而家就到最多人問嘅唇妝部分，真係好多人問。唇膏其實我都係中意用啲非常之鮮豔嘅顏色嘅，即係大紅啊、大粉紅啊、大橙咁樣啦。真大紅、大橙、大粉，真係滿足晒我3個要求。咁呢3個係 Mission 嘅牌子嚟嘅，唔使擔心，我所有嘅 product 咧我都會寫晒喺 info box 度嘅，大家喺 info box 度睇咧就知道係咩 product 噶啦。我真係超級中意呢3支唇液，首先就係佢顏色非常之合我要求啦，然後我覺得佢嘅顯色度咧係100%同呢個冇色差，同埋佢個好處就係你搽咗上個嘴之後啦，你食嘢其實佢都係唔易甩嘅。咁我之前有條片就喺宏大食炸雞啦，然之後我食完成餐炸雞佢都冇甩嘅，咁然之後條片下面有啲人問我用啲咩唇膏，咁我就用呢隻。咁經過多次經驗所得啦，就係你食晒成餐飯咧，你食啲好油膩嘅嘢咧，佢都基本上唔太點甩嘅，我就覺得非常之好。但係落妝方面就要落多幾次先至落得晒咯。其實我係好中意橙色嘅嘴唇嘅，所以咧我就買咗 Clio 嘅呢隻深橙色，同埋呢個係都係 Etude House。本身我買咗佢先嘅，但係後來發覺佢實在係太淺橙啦。咁我就覺得搽喺個嘴度咧係冇乜料到嘅，然之後就買咗呢個 Clio， 咁我就將佢當係咬唇妝咁樣搽咯，即係將個淺色打底先，然之後嘴唇嘅中間位置咧，我就會搽呢一隻深色啲嘅。最近我嘅新寵就係噔噔 Must Have， 都係 Must Have， 我真係唔係幫我賣廣告咧。咁佢裡面係有10隻顏色嘅，咁我頭先講過啦，我係中意啲比較鮮色啲噶嘛，所以我係用上面呢層多過下面呢層咯。我下面呢層基本上冇乜點喐過。佢個盒裏面仲有送呢個掃啦。咁我而家其實係搽咗呢一隻橙色嘅，覺唔覺啊？再補翻多啲先。咁我試俾大家睇下啲色啦，橙色、紅色、粉紅色。係咪非常之 sharp 呢？呢3隻真係深得我心啊！好啦，咁我啱啱就分享晒我拍片嘅時候用嘅化妝品啦，咁應該解答到好多你哋嘅疑問啦，係咪？咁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聽日10點再見啦，拜拜！因為我之前見到有好多留言咧，都問我嘅空氣劉海係點樣剪嘅，咁所以今日呢，就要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如果我將啲頭髮咁樣完全梳直嘅話呢，佢去到呢個位完全遮晒我隻眼嘅。咁咧而家就要將佢剪翻大概去到眉嘅呢個位置，然之後再修飾，大概係眼嘅呢個位置啦，就打橫咁樣剪。其實我覺得自己剪得多劉海嘅話呢，你就會有經驗，就會知道自己點樣剪先係最啱。